幾條嘢18蚊，有冇搞錯啊？以前我哋喺田頭啊，冇人要噶，你知唔知呢幾條係咩嘢？唉，唔好理佢啦，貴有貴嘅價值啊！一諗起煲呢個湯咧，貴都買啊！嗱，材料咧呢個唔使講啦吓，咁就豬環脷、豬展肉、薑、薏米、雲苓、扁豆，放多兩粒北棗落去先。呢啲莧菜頭咧其實好平嘅啫，喺鄉下買咧就3蚊，喺城市買咧就8蚊。咪柒啦，我都開部車去鄉下，車啲翻出嚟廣州賣啦。哇，幾多利用啊！咁我仲有一條啊，放埋落去，唔好理佢。廣東人煲湯點解咁好飲啊？咪料多咯。唉，出水聲啊！大會指定動作啊！咁啊，放啲好朋友落去，放咗啲配料落去先，放埋豬環脷、豬展肉。嗱，呢個重點就嚟啦！廣東人啊，清清熱熱啦，就係佢啦。肥家姐講多個秘密俾你聽啊！10個男人9個字字嘅啫，呢度嗰啲啊，煲呢個湯啊，掂啊！大火煲滾佢，變中火，再煲下佢就 OK 咯。哇，搞掂！就落啲鹽啊，調個味就得啦。有冇人認得出呢嚿咩嘢嚟㗎？佢濕濕啊，至靚啊！飲翻碗先。哇，好清啊！呢啖湯。肥家姐就係鄉下出嚟㗎，以前路邊啊一樖嘢啊都係寶嚟㗎。你哋知唔知道係咩嘢嚟㗎？